大家好，今日正式介紹呢個最新我哋冇飛沙走奶。拍咗 Instagram 幾個月啦，好感謝大家支持，同埋收到好多喺海外生活嘅香港人、華人都好掛住香港飲食文化。我不停咁諗，有啲乜嘢產品可以聯繫到全球華人對香港飲食文化嘅感情。度咗好耐，同一個朋友，結果我哋就不如攞茶餐廳嘅術語成為我哋呢個主題。所以我哋第一頂帽就係叫做飛沙走奶。其實佢嘅意思就係唔要糖唔要奶，係以前一啲水吧師傅佢喺度搞笑，就將飛沙走石個4字成語改為飛沙走奶。開箱俾大家睇下先，呢度入嚟有2間餐廳嘅，其實2個地方嚟嘅。大家會見到飛沙走奶呢個字體，其實係接近70年代香港電影常用嘅字體。另一個感情就係我哋對香港電影嘅 respect， 所以我哋就用咗相關嘅字體。咁就見到頂帽啦，有包裝啦，咁我哋放咗一啲香包啦，希望拆嘅時候都有份香味。呢個就係一個類似明信片啦。其實佢背後咧就係類似一個茶餐廳佢哋寫嘢落單嗰個 pattern 嚟嘅。咁我好希望就將呢個文化滲入喺成個產品入邊。打開咗頂帽，咁隔離有我哋呢個 brand 就叫做 OK。咁其實我係本來想叫做 I'm not OK， 即係自己笑自己啦。呢個又係香港人先知道嘅爛 gag 嚟嘅，即係我唔係老餅。但係太長，所以我哋就叫做 OK， 即係老餅。雖然係英文，但係只會香港人先會明。咁另外一邊咧，我哋就寫咗一啲廣東話嘅拼音，方便係 overseas 佢唔係咁識讀中文嘅人，佢都知道點讀。入邊會加咗塊脷啦，頂帽會挺身少少，即係男女大都好睇。呢度就可以鬆緊，夠啱個頭嘅大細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飛沙走奶。9月4號星期四夜晚10點會喺我哋嘅網站開售，同樣會喺我嘅小紅書一個商品購物欄嗰度，大家都可以揾到。